Hello，大家好，我係霍霍。喺上年咧參加完珍珠課程之後咧，今年咧好想咧去講咧點解咧喺 End Time Urgency 呢個課程咧對年輕一代咧係非常之重要。第一個咧就係原來咧我哋而家所身處嘅日子咧，其實咧佢唔係咧一個普通嘅時間啊。我記得咧喺幾年前啦，無論咧係當社會啦，或者當咧整個嘅世界都喺一個震盪同埋動盪嘅裏面。譬如突然間 Covid 啦，然後 lockdown 啦，好多嘢嘅變化啦，好似都不斷咧去衝擊緊咧我哋嘅生命。好多呢啲動盪同埋震動咧，好似同我哋講緊咧，而家咧唔係一個咧普通嘅時間。我哋冇辦法咧，再用以前一個咧正常嘅生活嘅模式啦，點樣去看待咧而家咧喺我哋身邊咧所發生緊嘅事情。而當咧我哋更深咧去認識有關於末後嘅信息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幫助我哋每一個人咧，尤其是咧作為年輕人啊，其實我哋點樣咧去看待，無論喺我哋個人生命嘅裏面啦，喺社會啦，甚至咧喺整個世界嘅裏面咧，嗰啲嘅動盪同埋震動咧，其實喺神嘅時間同喺神嘅日子嘅裏面咧，其實咧係代表緊啲乜嘢？所以當咧我哋更深去認識有關於末後嘅日子嘅時間咧，其實不但咧我哋唔會俾好多呢啲嘅動盪同埋震動咧去震走我哋嘅生命，叫我哋咧好似俾呢啲嘢去帶走，而反而咧我哋更加咧可以認識末後嘅日子嗰啲好多嘅時間啦，嗰啲好多嘅記號啦，讓我哋可以更加咧去警醒，並且咧我哋可以預備我哋自己。並且咧，我哋可以有更加清晰嘅視野咧，我哋可以看待咧而家所發生嘅事情。第二個咧就係當咧我哋去講到認識咧有關於末後嘅信息嘅時候咧，可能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覺得咧好難明啦、好深奧啦，或者係好困難。但係咧原來末後嘅信息啦，包括咧啟示錄啦，或者其他有關末後預言嘅書卷咧，原來係可以好有系統啦、好清晰咁樣咧去讓我哋去明白。甚至咧，當咧我哋去認識嘅時候咧，我哋就發現咧，咦，原來在喺個末後嘅日子嘅裏面咧，其實咧我哋唔係帶住一份嘅恐懼，而係反而咧可以有一份嘅熱切同埋期待咧，我點樣可以預備我哋自己咧成為嗰個裝飾整齊嘅新婦，去迎接耶穌佢去再翻嚟。所以當咧我哋去認識有關於末後嘅預言同埋信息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唔單止係一個嘅知識，更加咧係幫助咧我哋作為年輕人嘅生命咧，點樣可以有根有基咁樣咧，由我哋嘅生命啦，由我哋嘅服侍啦，我哋咧去預備自己，甚至咧我哋可以將呢啲嘅信息咧去同弟兄姊妹去分享啊！唔單止咧係我哋自己，可以幫助咧身邊嘅人點樣一齊咧去預備我哋每一個人咧去進入咧喺呢個末後嘅日子嘅裏面。第三個咧就係原來咧喺末後嘅日子嘅裏面咧，我哋需要咧上一代啦，我哋需要前人啦、輔導嘅產業咧去幫助我哋每一個人咧點樣喺末後嘅日子嘅裏面咧，我哋去預備自己。佢哋咧點樣去花上佢哋嘅年日啦、佢哋嘅生命啦、佢哋嘅信心啦，甚至佢點樣理解末後嘅日子，同埋佢一直點樣去預備自己嘅生命喺佢哋嘅服侍嘅裏面咧，我相信咧對我哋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激勵，以至咧其實唔係淨係我哋嘅個人生命，或者咧其實唔係只係年輕一代咧，我點樣去預備我哋自己迎接耶穌嘅再翻嚟，其實咧係多代嘅，我要同咧我哋嘅上一代，我哋咧去同咧嗰啲前人一齊咧去迎接耶穌去再翻嚟，所以我哋既係咧好似好多代嘅人，我哋預備耶穌再翻嚟，但我哋同時咧都係一整代嘅人咧去預備耶穌去再翻嚟，所以咧好期待咧喺2026年嘅珍珠課程咧去見到你啊！我哋一齊咧去進入咧呢個聖潔合悟嘅旅程。